好，而家呢個陣咧，其實係講緊係點樣去用我哋嘅 triangle offense 去對付3-2嘅防守嘅，即係話對方覺得我哋嘅外圍好準嘅時候，佢哋可能會守3-2。咁而3-2咧有個最大嘅致命傷就係咩咧？佢旁邊呢兩個位咧，因為冇咗中鋒同下邊嗰兩隻加嘅關係咧，呢個防守係弱點嚟嘅。呢邊嘅防守亦都弱點，同埋中間呢個區域亦都係弱點嚟嘅。佢唯一就係只係守住我哋嘅外圍，唔俾我哋起手嘅啫。咁所以當我哋企陣嘅時候咧，請你留意有幾個特點嘅。第一就係一定要會有上邊咧會擺兩隻控兩個加喺度，而有一個球員咧，應該3號位或者2號位咧就會落咗去底線呢度，一定要企得越來越好。企呢度有咩好處咧？就係話會將呢個3-2上邊呢一隻防守咧就會會牽引住呢隻防守嘅。如果呢種企法係咁企嘅話咧，其實對方個防守會好尷尬。點解咧？第一，呢個2號仔唔知落唔落去。如果佢唔落去，就企喺度啦。咁我哋就可以 run 我哋嘅戰術。如果佢真係走咗落去下邊 match up 翻呢隻3號仔咧，咁其實佢個隊形就變翻係3-2，即係變翻係2-1-2防守噶啦，就已經瓦解咗3-2嗰個威脅噶啦。好啦，另外我哋嘅中鋒唔係平排企嘅，唔係企對面嘅，而係企一個睇底線 A、B 位，一個企喺牛角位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哋發動進攻嗰個走位嘅方法係點呢？首先呢個波會 string 去旁邊呢個度 ，OK， 好啦，然後牛角位嘅中鋒會走落去呢一個位置，好啦，同時間呢個我哋自己中鋒呢，另外一邊5號仔呢會上嚟上邊 ，OK， 好啦，上嚟，咁跟住呢。呢個5號就會好慘啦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唔知跟唔跟。OK， 好啦，唔跟，繼續喺度，我哋繼續揾我哋戰術啦。呢個時候喺呢個3號仔呢，就會過底啦。好啦，過咗底，基本上個陣佢哋就會亂㗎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如果佢唔補位或者佢要做一啲 switch 嘅時候呢，去到呢步佢已經做唔切㗎啦。因為5號已經冇人 mark 㗎啦。OK， 而5號亦都好難跟上嚟，因為真係跟上嚟嘅話呢。呢個2號仔亦都唔知跟唔跟過底嘅。OK， 好啦，做成呢一陣之後呢，仲有多一步就係呢個4號仔，好啦，要移入去，有咩作用呢？其實佢係牽制住呢個4號嘅防守球員嘅。如果4號嘅防守球員佢出去補位，呢個4號就會空晒。如果佢唔出去補位呢，個波就會傳俾佢，然後佢射㗎啦。咁所以其實攻3-2呢，呢一個走位方法係簡單嘅，但係個時間一定要快。否則嘅話，對方如果可以補一截位嘅話呢，就會好麻煩啦。OK。